香港嚟睇，基層市民我哋有相當嘅保障。退休方面，我都覺得我哋有綜援嘅制度，亦有保險嘅制度。另外咧，其他嘅生活上嘅基本上嘢我哋有嘅。香港嘅退休保障制度，自從1990年開始，已經有由無需供款嘅社會儲保障、強制性公積金同埋個人自願儲蓄組成，呢三個方面大家都好清楚、好熟嘅。我哋而家嘅社會咧就係逐步咁樣走向高齡化，我哋現有嗰個退休保障嘅計劃嚟講咧係嚴重不足嘅。政府成日提咗話人口老化個問題啦，咁將來即係2030年之後就每4個有一個係長者。社會明知道喺30年之後咧有一個人口老化嘅問題，再加上而家我哋見到即係長者貧窮嗰個問題係嚴重啊嘛。我哋財政司司長係耳仔聾咗，眼盲咗。看不到香港的民間的疾苦，尤其老人家的疾苦。我們很多公公婆婆，我相信各位都見過，是擠紙皮衛生，還有在垃圾桶擠鐵罐。香港現在老年人的貧窮率是去到 33.9%，這個貧窮率還比香港整體貧窮率得 18% 呢，其實高了很多，高了差不多80%的。為什麼香港搞到現在這樣，經濟這麼富裕，又這麼多人，這麼多老人家要捱窮呢，這麼多老人家要執紙皮呢？相對於其他國家，看回譬如經合組織那20多個國家，他們的經濟水平跟香港是差不多的，但整體的貧窮率呢只有大概是 10.6%， 而老人家呢得 13.3%， 即其實老人和其他人來說在那些國家是差不多，但為什麼香港的老人家特別窮呢？因為我們就缺少了一個的全民退休保障。攞綜援的即是申領長者綜援的人數裏面，雖然有180,000是長者，但同時間也有160,000的長者合乎資格申領綜援，但他們也都不申請。沒有申請。是的，樂施會上年12月19日的一個民意調查是告訴你，有160,000的長者真的因為那些需要，即是那些問題，即是綜援有標籤效應，不知道綜援是什麼，即是那個感覺很差，所以他們不攞綜援。因為強積金的計劃對很多長期是沒有工作，譬如我們在家裏面做的家庭主婦啊，還有低收入的工作人士來說，都不能夠提供到足夠的保障。是有 43.1% 的被訪者是其實完全沒有在強積金之外呢為自己的退休呢作出其他的安排，即雖然他們本身是有這個強積金戶口，但你看到呢表示對退休生活感到憂慮或者非常憂慮的其實超過接近 45% 的，這個比例就可以說很高。強積金已經推行了超過10年，但是行政費高昂，再加上供款者無權選擇投資機構，導致到投資的收益被巧取豪奪。你個監管機構點樣能夠保證嗰個營運者係喺符合嗰個整體社會利益嘅情況底下去營運呢嚿錢咧？呢個就好重要啦。咁而家我哋睇到個問題就是香港嘅監管機構咧，確實對於嗰20多間即係營運嘅機構能夠產生嘅監管作用咧係好細咯。呢個先至係一個關鍵問題咯。我哋嘅孝道，孔子話俾我哋聽，最基本啊，就係唔該你令到父母有得食。而家大家連食都冇得食。你下次見到張建宗，告訴他你不要跟我說有多少條支柱，三隻腳的桌子是會倒下來的，張建宗局長不要告訴我退休保障有三條柱，你虐待我爸媽，你虐待我啊。即係我哋政府係虐待呢班老人嘅，仲有一樣就係要講啦，佢而家咁樣仲唔即係唔負責呢個社會責任。咁所以咧，其實我哋係好急切咧，需要係就住我哋全民嗰個退休保障計劃嚟講咧，作一個全個社會嘅重新嘅思考，要再做多啲嘢，再走多一步。而家成個社會嗰、那個所有嘅即係講退休嘅制度，其實係一個四分五裂嘅局面，而又保障唔到即係香港嘅市民退休有基本嘅生活嘅時候咧，我哋建議其實咧將而家所有嘅社會資源咧重新整合一次，咁進行一個即係集體儲蓄，集體一齊承擔一個退休嘅保障制度。建議係供款幾多，同埋回報係幾多？其實好簡單，就係、是。
而家喺雇員雇主各供款佢嘅工資2.5%，變咗佢公開呢個強積金咧，可以減翻低佢個負擔，減翻低一半。另外，政府而家用緊喺呢個生果金同埋老人綜援嘅錢擺翻落嚟，每年就按老人人口增長嘅速度擺翻落去。而第三嚿錢咧，其實我哋就覺得啲大商家咧就應該要俾多啲，因為太遲做啦。點解？因為佢哋反對得太多咧。我願意俾啊，我唔保證人哋俾嘅。需要咧係俾多啲咧，其實就係賺1000萬以上盈利嘅大企業，佢個利得税加1.9%。另外，因為而家拖咗咁多年啦，呢個係政府應該要做嘅嘢咧。而家我哋都唔夠錢咧，我哋要俾多500億嘅政府要注資落嚟做一個種子基金。如果呢條數加埋咧，其實就夠嘅。嗱，頭先咁講，我哋真係傾咗好耐，我哋好認真咁傾。啲團體由2000同3000蚊，我哋足足傾咗2年。點解啊？就係爭個500蚊咧，我哋就需要啲大財團俾錢。我哋呢個方案咧係經過港大精算學系嘅教授同我哋精算。我哋係用翻香港政府嘅人口推算，係未來30年到50年咧，我哋一路咁推落去咧，係完全喺財政上係可行。咁然後如果喺呢個制度之下，咪就每個長者都有錢攞？係啦，咁我哋建議咧，即係總之去到即係一個65歲退休嘅一個人士啦，咁我哋就至少可以做到一個3000蚊嘅養老金，確保到一個即係全港嘅長者都有一個最基本嘅生活保障。虽然明明人口老化的问题和长者贫穷的问题已经是迫在眉睫，虽然政府所谓的三大支柱的退休保障摆到明就是4分5裂，不完善又不可靠，虽然民间的全民退休保障方案并不是推倒现在所有的退休保障制度，而只是在现有的制度里面将钱重新整合，以更加有效率的方法去运作，但是市面上仍然有一些反对的声音，为什么呢？连席都讲了说即中援呢有这个标签化，我都认同的。其实怎样令到即不会这个标签化拿走呢？就是不要给一些是不应该拿中援的人他就应该就拿中援，因为中援养懒人这件事呢是apply to 一啲後生，佢有工作能力，但係佢唔去工作人。我想回應少少黃伯嘅講法啦，俾翻少資料佢就係啦。其實而家咧攞緊綜援嘅數字入邊咧，有70%咧係長者嚟嘅。而呢70%嘅長者係佔緊咩？睇點樣嚟嘅就係香港30萬人。如果你有睇社聯資料知啊，30萬人口老人家係活喺貧窮線嘅，當中只係得20萬攞咗綜援嘅啫。即係話咧，呢條數係好龐大嘅。嗱，我就聽見民間團體，聽見學者。講咗好多方案，好認真地、科學地做咗精算計算啦。唔緊要，你唔同意都得。我想問一問你有咩高見？咁耐以來，我就聽見一啲即係你話免以偏概全，我覺得你反而以偏概全喎。你就執住一兩個個案就話應該嗰啲人攞翻，要唔要攞翻某啲人福利可以再傾？但係整體方案我聽唔到咁耐，個幾月嚟聽見你哋好多反對聲音咧。會唔會應該更加嚴厲咁樣去審批程序更加難嘅，令佢哋可能攞或唔好攞成世嘅？後生仔係後生仔，嗱、將呢啲資源即係 spare 翻出嚟，然之後再 apply 翻去有需要嘅老人家身上，係咪咁係一個理智啲嘅諗法咧？而係唔係一開開張支票出嚟話全民？不過提醒你咧。失業攞綜援所使嘅錢同老人攞綜援所使嘅錢咧，係唔成比例嘅，係細好多嘅。我舉一半綜援，譬如一年綜援開支200億到啦，有一半100億係老人個案嘅。失業係剩低嗰100億裏邊，可能係10多億。唔緊要，呢個咪就係個方向先咯。我覺得佢嘅方案咧都未必係100%完美嘅，但我好想聽你有冇一個比較全盤啲。我已經講咗就係將我唔覺得我聽完你講嘅可以解決到香港養老問題喎。咁你呢個係你subjective嘅睇法啦。每個人都subjective㗎啦。我想講嘅就係將而家現有，我明白嗰有啲人唔應該攞綜援，而攞綜援令到標籤咗就係綜援養懶人嘅嘢。嗱，如果聯席肯支持將呢啲人喺綜援制度拎走嘅時候，即係將老人個喺綜援制度走，唔係做緊嘢養啦，即係嗰啲後生嘅。但係嗰個唔成比例㗎，你嗰個成個係10000多個。做咗先啦，我覺得做咗先啦。嗱，你仍然係聽緊佢。咪講咗俾你聽，因為你就算所有失業綜援個案冇曬，由而家萬幾人變咗零，
嗰筆錢慳翻咧，都完全唔可以照顧到。先做一步先啦，先做一步先。我哋認同係 piecemeal engineering。咁但係唔係佢一好階段做咗呢一步啦，咁下一步又點樣？嗱，一做咗呢一步之後咧，就成個形勢會有改變嘅。OK， 點解咧？做一步呢個，呢個咁下一步點？下一步幾時都係咁啊！即係做嘢都係我哋一步一步咁做嘅。好，呢個世界咧好多宏圖。哇！你老闆好擔心啊！有咩諗一步嘅就唔諗兩步。七十年前，你有冇捉棋㗎？有七啊！嗱，超過捉棋都諗五步啦。等我哋一齊嚟睇下社會福利處嘅資料啦。呢個資料係2011年10月份嘅資料嚟嘅。我哋可以見到失業加埋低收入嘅綜援人士，加埋都係最多等於成個綜援網嘅15%，但係老人家就已經佔咗55%，而且咧仲未曾計嗰啲因為標籤效應而唔肯去攞綜援，但係有需要嘅老人家。亦都未計嗰啲同仔女一齊住，因為唔可以獨立申請綜援，所以有需要而冇申請嘅老人家。咁即係話，事實上有需要嘅老人家更加之多。所以，就算我哋俾黃伯先生再苛刻一啲，就算全部嘅失業同埋低收入綜援都不再發放，都完全係處理唔到老年貧窮嘅問題嘅。其實呢一啲社會福利處嘅資料係一撳上網就會揾得到㗎喇，真係連中學生都可以做得到㗎。唔知點解呢位黃伯先生連咁基本嘅資料都唔去搞清楚，就喺公開場合咁樣攻擊人哋，而且仲咁不負責任咁樣誤導公眾添，真係令人好難理解㗎。第一個批評嘅啲係，咁點解好有錢嘅人都可以攞咧？咁有限嘅資源去集中去俾有需要嘅人。問題社會資源咧係唔容許我哋平均分配嘅啊！如果社會上通常一個就係公平問題，但一個亦都要有差異嘅存在，即係講曬公平嘅結果咧就冇咗差異，冇咗差異就冇動力噶啦。當其他嘅人發覺，哇！原來我嗰啲賺翻嚟嘅錢係供其他人為主嘅，原來社會上咧需要供養嘅人越嚟越多，願意付出嘅人越嚟越少咧，嗰班人咧就更加唔願意付出嘅嚇，咁變咗咧就經濟嗰個增長咧，經濟嘅能力就越嚟越低下。其實呢個係個基本權利，我頭先已經強調過。而家正正係好多家庭主婦、好多傷殘人士。強積金保障唔到佢，而家正正就係你同仔女同住嘅父母咧，佢就係攞唔到生，我冇反對有困難嘅人將來俾個制度幫佢，我而家只係反對人人一人一份3000元嘅。我哋話佢有權攞咧，佢可以唔攞噶嘛？唔係攞開實攞噶，攞有得攞做咩？好，我哋頭先一開始講咗啦，即係社會上其實有即係。真係喎，上年年尾有個民意調查都做咗話，有60萬個有需要嘅長者，根本佢好多原因佢唔攞綜援，本身嗰個標籤係令到長者好唔中意啊。唔係喎，咁而家其實有一個綜援嘅制度嘛，如果你係冇退休金，都有嘅嘛，大佬啊，啊又審又查嘅喎，有啲咧就叫我啲仔要簽名入去噶啦，又因為人哋呢個鼻印睇少噶啦。一個老母都響咗，你真係正衰仔啦咁啊！咁所以唔係話等啊，整下啲後生又關照唔到佢啦。做嘢嗰時冇強積金噶嘛，嚇得佢有強積金嗰時已經做唔到嘢。我就咪扣幾百蚊誒嗰啲誒雙津達勝高會食一餐，做兩餐食咯。佢點解食一餐我？一餐我咁大年紀，咪食半碗飯半碗餸，有啲佢拎得大碗嚟嘅，咪留翻啲夜晚。好，咁即係而家都係靠傷殘金生活啦，係啊，生活咪靠嗰啲鄉村1200元咯。係，個仔每個月俾5嚿水咁啊，拉埋咪冚皮冚皮咁用。係，咁你攞唔到綜援係咪啊？攞唔到㗎。點解咧？太太有嘢做嘛。太太有嘢做。個仔依家有嘢做。係。咁但係你退休之後就都冇任何保障嘅，冇嘅冇。退休金又冇，淨係而家靠1000多元係咪？係啊，1200元。其實喺現有嘅綜援制度底下，
老人家要攞綜援都唔係真係咁容易噶。首先就係資產入息嘅審查制度都非常之嚴苛，差唔多你係要用曬你啲棺材本，你先至可以去申請噶。第二是一定要跟家人一起申请，不可以独立去申请综援，于是跟仔女同住的长者可能是申请不到，最终就逼他们跟仔女分家。最后如果这位老人家的仔女基本上都是低薪工作，真是没办法养到老人家，但是又因为贫穷要跟老人家一起住的话呢，这个老人家都是可以去申请综援的，不过就要签所谓的衰仔纸了，即是说他的仔女要签纸说不养老豆老母了，那其实是很破坏人家家的关系的。于是也都令到很多老人家明明知道可以申请也都需要申请，但是就不会去申请咯。一个类似全民养老金的计划的话呢，我肯定我和黄鸿耀供的钱呢比我將來可以攞到嘅咧，係會多好多嘅。就係用政府嘅税項去做一啲有需要嘅人嘅幫助，嗰、那個咧就係劫富濟貧嘅，即係賺錢多嘅收多啲税，使乜每人去供啊？咪差嗰啲施永青啊、李嘉誠嗰啲要俾多啲咯，係嘛？咁冇理由個個供噶嘛。嗱，呢個又唔得啦，點解咧？因為我哋嘅基本法規定咗香港要實行低税制。香港的財政盈餘不可以太多，所以實際上現在的綜援的數已經是180億，老人家佔綜援個案數超過一半，正正因為你的基本法這個大框框定了，你可不可以加，如果是得2000多元的綜援，大家覺得都是低，應該是高一點的老人綜援，但是你想加的時候又到獅子山學會那裡出來吵，我們沒有講過，我們沒有講過、就是、你不要福利太高，福利太高要加税嗰阵时候又唔啱，所以我哋正正就系话综援，单单靠综援用税收，其实唔系一个长远可持续嘅财政方案。如果连蔡海伟先生同埋黄鸿先生呢啲中层嘅知识分子，大概系每个月月入几万到啦，佢哋都知道自己将会系供嘅多过自己收到嘅，咁。那些好像施永青先生或者李嘉誠先生那麼有錢的富商，不用問，在我們這個全民養老金計劃裡面，一定是供的多過他們會收到的。所以重要的並不是為什麼李嘉誠都有，而是反過來，一些好像李嘉誠先生那麼有錢，在個社會裡面賺了那麼多錢的富豪富商，他們是需要跟我們這些打工仔小市民一起集体去承担这个因为全球金融机制所带来的巨大经济不稳，这个风险是非常之大的，而对于一般的小市民没钱的人来说，这些风险更加是不堪承担。民建联最近咧，我哋就住养老金咧，我哋都提咗一个建议出嚟啊，喺个社会里，我哋希望都有一个引发讨论，就系将嗰个生果金咧个改变啊，第一即系分三级啦，就即系将生果金啊，将佢改变成为好似养老金咁，但系分三级制，就第一级咧就将嗰、那个年龄嗰度咧就降到65岁，即系唔系好似而家70岁先攞得。是不需要資產審查，65歲就即刻可以俾啊！而家個數目就係1035啊。咁如果佢嗰個經濟狀況係比較即係去到某一個水平嘅時候咧，咁經過一個申報之後咧，佢可以再攞啲，攞多一倍啊。譬如2070啊，即係1035去到2070啊，攞2000多元。咁如果再去到一個水平裏面咧，咁佢可以再攞多啲，去到3000多元啊！咁即係用一個咁嘅方式，但係咧頭嗰次咧就係唔需要資產審查申報嘅，就係自動波嘅。後面嗰兩級咧就係需要有一個申報嘅，但係咧相對比較寬鬆，唔係好似綜援金咁樣嘅。其實係參考翻而家嗰個嘅
三個金嗰個咁嘅申報嘅限制嘅啫。我話有合資格長者可以即時攞3000元咧，就係、是、對呢一啲啊最有需要嘅一群人。我自己個原則仍然係社會嘅公共資源係應該去俾一啲最有需要嘅群組。首先，我認為我自己到咗65歲嘅時候咧，我都唔應該攞三個金，因為我唔需要。所以咧，我覺得有限嘅社會資源咧，應該用喺真正有需要嘅人身上。而家嘅12年免費教育，所有人都係同等啊，俾免費嘅。而家嘅醫療，如果入急症室，同樣都係每人俾100元嘅，依啲完全係平等，唔需要任何嘅分階段嘅。咁而家嘅生果金，70歲嘅生果金，亦都係唔需要審查嘅。你哋係咪都係同樣反對呢一啲嘅做法？國際上邊嘅經驗就非常清楚㗎啦，就係、是、如果你係要有一個資產審查嘅退休金嘅話咧，就會仍然有好多嘅貧窮留住喺度嘅。其中一個就係標籤嗰個問題啦。貧窮的標籤是一個問題的，即使是一些富有的國家，好像美國、英國這樣，仍然是有很多貧窮的，因為呢就是他們是不接受這些資助的，因為是有一個那個審查嘛。另外呢是需要很多資源呢去找出那些人的資產，究竟他戶口多少，有沒有在隱藏其中一些資產啊、錢啊這樣。同埋呢，即使是做得到，一是難做到呢，難審查到，二是如果做到都要好多成本嘅。咁所以呢，我覺得呢基本上呢就唔係好能夠係實行得到嘅。咁、即使係實行到呢，都會係好艱難，同埋呢成本係好高嘅。我實在唔知道國際上邊有啲咩成功嘅例子。我以前呢就覺得呢，即係俾啲唔需要退休金嘅人咧，俾啲退休金佢哋咧係嘥咗納税人嘅錢。但係我而家改變咗我嘅想法，我認為呢個係最有效、最直接嘅方法嚟處理貧窮。咁冇錯，啲退休金咧都俾咗一啲冇需要退休金嘅比較有錢嘅老年人。咁但係呢個咧就承認佢哋過去對社會嘅貢獻啦，佢哋作為公民應得嘅。大概100年前，我俾你講咁多咯。零亦都喺佢嘅國土裏邊咧，推展一啲嘅宏圖偉業，但最後大家係失敗咗幾多嚇？我諗冇，我諗一回事嚟嘅，即係政治人物佢哋自己有宏圖偉業，就想揾我哋納税人嘅錢去試咧。你將啲嘢共產咗嘅時候咧，冇人講共產，係共產，因為你而家佢哋建議係將個強積金嘅2.5%攞出嚟，原本我供落我自己嘅户口噶嘛，而家要供落你又户口，你打麻波啦，係共產。即是说我们反的是共产啊，你跟我们玩紧共产，我们怎么受啫？我们躲在香港不回大陆就是怕了共产，你就站在这里要共我们产，我怎么顶啊大佬？我不敢生仔啊，因为我的仔要养你啊。这个不是一个意识形态辩论啊。对不起，我们看看我们面前有30万的贫穷长者，你不会坐在这里啦。30万贫穷长者，还有一样东西很简单，现在70岁以上根本就是一个全民的制度，拿着三个金，还有一个是不是实行共产主义？如果今天在香港不是实行共产主义，全民养老金就不是一个共产主义的制度。你这么你搞清楚一樣嘢，正正係好過強積金，純強積金係咪啊？自己儲錢俾翻自己，好似個紅寶仔。世界銀行最近嘅調查都講過啦，呢一種咁嘅制度，將所有嘅風險集中喺個人身上。我哋睇到過去10年成個金融嘅海嘯，睇到個風險啦。如果你嗰年啱啱退休咧，你成個強積金咧係好低。我哋正正係一個大水塘，我哋係一個全民嘅制度咧，係一個分擔風險嘅制度，令到我哋下一代可以養上一代。呢、這個亦都我覺得係我哋中國自己孝道嘅精神嘅。我哋講老唔老以及人之老，呢、這個唔係淨係西方嘅精神。我哋強積金佢依家都有得啲供啊，每一個月都供啊。
但你供你到過六十五歲出嚟嗰時候，我當佢剩幾萬銀，但係你依家每一個月一個人嘅生活費都要二千幾蚊噶啦嘛。咁你一年都差唔多成三萬銀啦，你幾萬銀你一年都冇曬啦。全民嘅意思就係呢個個人嘅基本權利，作為一個個人單位，點解我供我？因為我而家去供養嘅話，執紙皮嘅老人家佢就可以唔需要，佢每個月有三千蚊，佢可以自己決定使唔使一定要去執紙皮。到我老嗰陣時，到佢哋後生九十後養翻我，都係一代嘅後生仔養翻一代嘅老人家。呢個正正就係一個所謂代際嘅財富再分配。其實大家只要稍微諗真啲，就會明白點解當有人提倡要敬老同埋要守望相助嘅時候，就會變成一啲反對者口中嘅所謂共產黨呢？面對有幾十萬老人貧窮嘅問題，一個咁嘅事實唔去解答，淨係會口口聲聲用一啲簡單嘅口號去抹黑對方，話人哋係乜嘢共產黨，去到賺取自己嘅政治本錢。呢啲咁樣嘅反對手法，唔係更加似嗰啲以共產為名嘅獨裁政權嘅手段咩？其實人有霎時之禍福，天災人禍嘅嘢好難講嘅。再加上金融全球化所帶嚟嘅幾年一輪嘅金融危機，錢越少嘅人就越危險。咁其實你養咗人哋嘅父母，人哋都有份養你嘅父母，第日人哋仲養埋你添。咁你養上一代，下一代養翻你，互相幫助、互相守望嘅社會，點解係要引起咁大嘅反對呢？我認為短期內要求社會喺呢個問題裏面得到共識，進行咁重大、影響咁深遠嘅社會改革係不切實際嘅。與其將時間消耗咗喺冇結果嘅爭論上面，不如做啲實事，優化現行嘅保障制度。目前政府同積金局正係緊密嘅合作，檢討同埋優化強積金制度嘅各項嘅安排。我哋亦都會繼續同長者福利方面繼續下功夫。我要改善制度，乜嘢叫做改善制度呢？改善制度其實改善制度日日年年月月都會做嘅，即係我哋見到過去嗰十年強積金都話不斷改善制度啦。咁但係改善咗十年嘅強積金制度都睇唔到，令到即係打工仔或者係一啲冇強積金或者係即係嘅人士，根本係解決唔到嘅問題。我哋又見唔到喺成個討論裏面，其實對聯席嚟講咧，我哋關心嘅問題係點樣可以成個社會聚焦討論三十年之後退休保障嗰個問題。如果實行你哋嘅計劃，我香港可以支持幾多年？我哋計過咧，係三十年完全冇問題。三十年之後咧，我哋未來嗰三十年嘅經濟差到好似舊年過去嗰十年啊，過去十年其實香港係上上落落相當之差。所以我用嗰啲所有咁樣嘅嗰所謂 parameters 嗰啲數嚟計嘅話，三十年都得。三十年之後我計咗廿年嘅話咧，其實問題唔大嘅。問題五十年之後咧，過曬咩啊？過曬我哋呢班所謂嬰兒潮嘅咧，其實都去曬噶啦。下一班我咧，其實已經壓力唔大噶啦。能够负担供养退休人士的年轻人相对是越来越少，但是全民退休保障的开支就会越来越大。在这个情况之下，为了 免除制度陷入了破产的危机，政府难免要透过加税作出更大的承担，政府亦都难免要透过这个立法强迫雇员和雇主背上更大的供款的担子，就尽量不可以影响我们下一代人的负担。因为其实现在很大的问题呢，就是这个概念全民退休保障呢，就是这一代人用你们这些学生九十后八十后的钱的。那面对一个人口老化和呢到金字塔型的人口比例的时候，很多外国的养老金，例如美国的 Social Security 或者法国的 Pension Fund 已经是出现爆煲的了。如果我哋再係循呢條軌跡去走嘅話咧，就會係政府需要向外舉債，一啲低收入嘅在職人士咧，就要不斷增加佢嘅供款嘅比率。我諗自由黨仍然都係好多咁嘅意見咧，佢哋都係冇睇過。嗱，我哋正正而家個方案咧，係儲錢儲起碼十五年，我哋唔係一個所謂餐穩餐食餐餐清嘅隨收隨支制度。
點解要而家開始啊？因為正正就唔係頭先嘅講法，唔係而家佢哋學生點會供緊我哋啊？係而家我哋呢批中年人，我哋即刻願意俾錢，即刻俾我哋個老人家。我哋仲有十五年咧，係每年收嘅錢係多過支嘅錢，我哋一齊儲起去，到最老化嗰陣時咧。是我而家用緊我錢俾多啲出嚟咧，加埋佢哋嗰代咧供養俾翻我自己。嗱，呢個就係正正係過度曬成個概念，唔係淨係靠佢哋養我哋，係靠我哋養我哋上一代老人家，我哋一齊儲嘅錢，我哋自己加埋佢哋一齊養我。概念好清楚，請大家先睇方案，如果未睇方案，唔好作出一啲咁嘅言論。我覺得係完全係未做功課嘅。蔡偉，我廿幾年前喺美國讀書嘅時候咧。嗰、那個時候已經話美國嘅社會保障制度就嚟爆煲破產啦，廿幾年落嚟而家點樣呢？其實嗰個嘅錢咧係越嚟越多嘅。其實咧，頭先施生講過，我哋冇錯，好難喺今日咧預計曬五十年、一百年嘅數，全世界都冇人做到。但係一個比較好嘅制度，譬如好似加拿大啊、日本啊、紐西蘭嗰啲地方咧，佢點做法呢？佢每五年檢討一次，每五年檢討一次就睇下究竟啲錢咧夠唔夠。佢做個調整，可能係供款率，可能係俾嘅錢，各方面調整，以至到咧，依啲好多國家咧係可以一路好有效地運行嘅。我哋要學嘅就學一啲咁好嘅國家。嗱，咁多人，咁多國家行咗幾廿年，有咁好嘅制度，我哋唔去跟，就淨係睇人哋嗰啲唔掂嘅，就話我哋係一定係向嗰個方向咧，其實係真係以偏概全咯。而呢個方法咧，我都知道有一啲嘅講法，例如話會係隨收隨支，或者會好容易面對一個持續性嘅問題。而我哋喺咁睇嘅時候咧，其實我哋就建議唔係一個隨收隨支嘅方法嚟嘅，係一個即係部分儲蓄嘅方法嚟嘅。我哋見到將來即係社會上面有龐大嘅長者人口嘅時候，應該我哋而家就未雨綢繆，就開始儲錢啦。係啦，就開始儲錢啦，就去即係預計三十年之後咧，人口老化高峰期嘅時候咧。我哋至少都仲有一個制度係確保到長者有一個基本嘅生活保障。